想用個高德地圖咧，教你哋點樣去行路 ，OK？ 或者你去搭巴士啊，你去搭地鐵啊，或者去搭唔知乜嘢都好啦。但係咧，你要去嗰個目的點嘅。咁咧，我而家教你點樣去行到嗰個目的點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搞錯咗點樣做到呢樣嘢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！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而家咧，我用一個咧就高德地圖啦 ，Google Map 都 OK 嘅。咁我一陣咧就用 Google Map 咧去介紹俾你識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咗揀咗一個地方啦，你會見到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用一個步行嘅方式去行嘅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度咧就有個箭嘴嘅。通常嚟講咧，你要記住一樣嘢，你而家呢個電話嘅頭 ，OK， 佢就要根據你呢個頭咧去行嘅。咁通常嚟講咧，譬如話，如果我哋喺個地圖裏邊，我哋要去行呢一度嘅，當我要行呢一格嘅 ，OK？ 你首先咧要將個電話咧轉到向住呢一個方向，跟住就之後咧就跟住呢個電話去行啦。呢個電話嘅頭你就跟住呢個電話去行呢一邊，唔好反方向行，明唔明白？記住呢樣嘢。譬如話，如果呢一個嘅方向，我要係向住呢度行嘅，當我目的點係 point B 喺呢一度嘅，咁咧而家咁樣行啊嘛，咁變咗咧你就要咁樣啦，你就向住呢一邊行啦，明唔明白？而呢個地圖咧就會咁樣落嚟嘅 ，OK 就係咁樣樣。如果你係向呢一度嘅話，咁你咪要轉咯。轉到呢一個嘅方向係向緊呢一邊，咁咧而家咧就向呢一邊行啦。Google Map 一模一樣嘅，如果你 Google Map 嚟講咧 ，same thing， 你要轉咯喎，轉到嗰個方向，譬如話你要向呢一度行嘅話，咁你咪慢慢去轉咯，轉到向住呢一邊啦，咁咧而家咧你就向呢一度行啦，明唔明白？向呢度行，唔係向呢一度行，係向呢一度行。明唔明白？好多人都搞錯咗，向咗呢一邊行，其實唔係嘅。你跟住呢個電話嗰個頭，向住嗰邊行，咁咪搞掂噶啦。OK？Google Map 高德地圖同一個方式就係點樣去行 Point A to Point B 嘅。好多人都搞錯，我啲朋友都搞錯，我係唔知點解佢哋都係唔識呢樣嘢嘅。OK？咁啊，希望呢集幫到你啦。咁 subscribe 撳鐘仔，下一集就見到你。拜拜。